因為我個仔咧同我新抱有啲事，佢兩公婆結婚都成年多啦。講真啦，我個仔咧其實就係脾氣係比較急啲。講嘢就係比較暴躁少少咯，但係佢炮仗頸嚟嘅，講到一點就現咗之後就冇事噶啦。你等等我先啊，姐姐啊，你想分享故事嘅，不如我約你時間啦，如風，你私聊我啊，我回關你私聊我啊。阿如風，你分享故事嘅，不如你後日分享俾我啊，好唔好啊？因為我聽日咧要去化州，我聽日唔開播嘅，你繼續講啊。阿交私聊啊，阿梁仔，你要阿交嘅，你回關人哋吓。阿梁仔，喂，你唔使我回覆噶，你講咗我會聽到噶啦。好，你講啊，姐姐。係咁講真啦，其實好似我新抱咁，你既然同我仔拍拖結婚，就知道我仔係咁嘅性格噶嘛？你話係咪啊？係。咁佢咧，佢就咁肯定要包容啦。你認識佢都係咁嘅性格，你就要學識包容，嫁得入嚟你就要包容。佢唔係嘅喎，佢乜事都要斤斤計較。即係點講咧？講咩？講呢啲小事，佢就捉住人哋咁就啄咁，成日都嘈，成日都家嘈屋閉，嘈到我頭都痛晒。你冇咩嘢嘛？而家咁樣，佢真係屈住個心喺度講，唔係好舒服咯，就忍咗好多日噶啦。我就成日想同你講，同你想講下，真係頂住你條心唔舒服。你而家身體好啲未啊？如果咁樣嘅，你不如直接講啊！咁出現咗啲咩事咧？咁佢咧就係成日同我仔嘈交嘛，咁啦佢就講真啦，家和萬事興，家衰口不停，你話係咪啊？個家要和先係有錢要揾噶嘛，係咪？你話係咪啊？係啊。點知佢唔係嘅話，佢成日都係講爭，好似鐵住雞咁。我都搞佢唔掂，同埋我幫我，即係唔係話幫我仔，我就話叫佢唔好講咁多啦，忍一忍咪過咗咯。就做咩係同我仔嘈咧？咁事實我講係勸，都係為佢好啫。你話係咪啊？咁佢就話我幫住我個仔咯。我話就算講真句，你忍唔住可以執幾件衣服翻屋企外間住幾日。等大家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你個新抱同你個仔嘈咗交，你就勸你個新抱忍唔住咧，就執幾件衣服咧，就翻屋企幾日。咪係咯。叫佢翻屋企住幾日，咁等大家鬥氣散咗，講到大家都好啊！你話係咪咁啊？即係唔係解決問題係咁樣係咪？但係咧佢係話佢成日都係就嘈，好怒氣，就好似年初六咁。佢同我講，即係有啲人評定嘅。你繼續講，你唔使咁怒氣。激到道氣講得，就係當我講嘢都喺度震啊！我真係好煩啊，頭殼吉得痛啊！你講啊，你講啊。咁好似年初六咁，我同佢講，佢就怒氣咁同我講嘢，黑起個面，好似個包公咁，好似個欠晒佢好多錢咁。我仔咪睇唔過，就同佢講，就拖佢入副房同佢講嘢，入咗去。點知咧？可能我仔拖入去，同佢嘈咗幾句吧。聽到佢打我仔一巴，打得好響，雖然加埋仲亂，但我真係聽得到喎，好響嘅一巴。咁佢哋嘈咗，就唔出。我見佢哋兩個都冇咩講，就係咁就嘈咗幾句，後尾又冇咩出聲，我就以為佢哋冇事。我個仔就話叫我都冇理佢哋兩個啲事啦，叫我話費事眼冤，係嘛？聽到冇咩聲，我就冇理到佢哋。咁然之後咧？咁然之後點啊？之後隔咗冇幾耐，就見我仔走出嚟，就話走出嚟就話佢破咗羊水喎咁。咁我話咁我就入去，因為當時我就係綁住咗佢啲手腳，可能見到佢一喐來喐去啊嘛，咁啊綁住佢啲手腳，咁就驚佢嘈，就係驚，因為佢當時已經陀住有9個月啦嘛，個肚就驚佢喐親。即係驚佢激動得滯，你個仔係綁住你嘅新抱啲手腳。係。咁後尾佢破咗羊水啦，佢就幫佢鬆咗啲綁繩，就當時係佢打我仔可能還咗手，就沖親佢，流咗少少，沖親個鼻梁可能流咗少少鼻血，我仔就綁
講嘢嘅，可能係咁。咁後尾我入到去見到佢同佢鬆開隻手，鬆開啲繩啊嘛。我知你講乜嘢啦，姐姐你唔使咁激動，我幫你陳述一下係咪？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個新抱黑口黑面對住你個仔唔抵得啊，然之後咧就拉咗佢入房，然之後咧你個新抱咧就你又聽到你個新抱咧，你冇親眼見到，你聽到你個新抱打咗你個仔一巴，然之後咧你個仔咧就唔想佢咁激動啦，綁住佢啲手腳係咪？然之後咧就可能係唔小心打到，係咪咁樣？係流咗少少血，係啊。咁然之後咧就破咗羊水係咪？係咯，就係咁佢破咗羊水度，咁啊同佢鬆開啲綁，就幫佢當時啊仲係破咗羊水度，好大聲啊喺度鬧我仔，係詛咒我仔，就鬧得好犀利，就話話佢鬧我仔，就激親我仔咯，話佢家暴，又話係打死人啦，咁好大聲喺度尖叫喺度鬧，當時佢係咁好大聲喺度鬧，我都唔知當時我都唔知點勸佢。然之後佢又打電話俾佢外家，同埋佢係叫佢老豆老母過嚟，話要離婚，又話要咁。我都唔知講乜嘢啊！你哋幫我講啊，打字講啊！我都話係佢打電話俾佢老豆老母，就話要過公平。係啊，識唔識睇公平啊？你識得睇公平嘅，你睇下公平嗰度，你有冇睇得到人哋打字啊？阿姨有。你讀下出嚟，人哋講乜嘢啊？佢話啊，你人哋打乜嘢啊？你睇下啲人啊，啲群眾講乜嘢嘅？你睇睇，你識唔識得睇字啊？你識唔識字啊？識啊。你睇人哋講乜嘢？佢話要嚟啦，講話。咁你覺得你個仔啱啊，定係你個新抱啱啊？咁當時係佢打我仔先噶嘛，佢打咗我仔先噶嘛，咁佢兩個湊佢咪特登打我新抱噶，佢係唔小心衝親佢鼻，即係揚起手佢挨埋嚟咁咪衝親佢個鼻。你睇到嘅，定係你估嘅，定係你個仔講嘅？我仔講過。我連個群眾上嚟，我連嗱阿姨你唔使咁心急，你慢慢嚟，你氣喝，我唔知道你肥啊定係乜嘢，我唔想刺激你噶啦，我叫你一兩個群眾上嚟講嘢好唔好？佢因為佢都唔捨得打佢，真係打。我問呢個問題，而家驚得咁緊要，係而家發生咗啲咩事？我就係問你一樣嘢，而家驚得咁緊要，上嚟口窒得咁緊要，係咪而家發生咗啲咩大件事？描述咗成10幾20分鐘啊！咁就唔係，即係我兩公婆嘈霎啫，我仔嬲新抱嘈霎，然之後唔小心衝親個鼻，流咗少少鼻血，然之後就可能激動得滯，然之後喺度去咗生 BB。就係生完之後，依家我講一句啊，唔俾個係孫仔我睇啊，唔俾個孫仔我抱啊。你講一句啊，阿姨啊，我想同你，我想問清楚你，我覺得好得意啊！你話你睇唔到個新抱打你個仔，你聽到一聲嘅嗰個打，即係一聲嘅巴掌嘅聲，但係咧你就覺得呢個係你個新抱打你個仔，但係你個新抱咧個鼻咧就流血喎，你個仔咧個鼻就冇流血喎，咁我就覺得其實講呢啲説話好明顯，阿姨你就係一個蝦同埋個仔一齊蝦新抱嘅人，或者個主角都係因為你個新抱今日所受嘅都係你。我見到個仔面有條紅印啊，有幾條紅印啊。見到有條紅印，但係你個新抱個鼻都流血啦。我覺得你可以做個持平，唔知邊個打邊個，但係你就唔可以一句講就係你個新抱打你個仔。我講完啦。咁就係我新抱打咗我仔先㗎，我仔。我問你嗱，你唔好嘈啦，我問你。點解你慌失失嘅？你個新抱依家生咗個細路，將唔俾你見，你使乜慌失失咁樣嘅啫？你喺度慌乜鬼慌啫？我心痛咯，唔俾我湊孫咯，唔俾我睇個孫咯。你究竟做咗啲乜嘢？你究竟你喺度慌失失咁？你慌咗咁耐咯？我唔係慌，我就係心痛，佢唔俾我湊個孫，唔俾我睇個孫，咁我就嬲激氣啊嘛，激咗幾日氣，激咗成10幾日嘛，年初6嘈交噶嘛。你連你新抱上嚟啦！我睇下你哋做咗啲乜嘢？你點解慌失失嘅？你係咪打到人哋殘廢啫？咁又冇，但係我新抱依家連電話都唔聽我個噃。咁你連唔到就算啦。你唔知對人哋做咗啲乜嘢，又慌失失咁上嚟10幾分鐘，你慌咗10幾分鐘，你慌乜鬼嘢啫你啊？
我唔係慌，我係激氣。因為我個人咧一激氣咧，我做講唔出嘢㗎，我就好停機呢種㗎。我真係激到我真係冇法，我真係佢哋成日都嘈交，我就頭殼都痛，就係講咗兩句啫，叫佢哋冇嘈。我唔係慌，我係激氣，我氣緊就係咁嘅話。我就係依家佢連電話又唔聽我嘅，又話成日話同我再想問，我再問你一句啫，我只係問你一句啫，阿姨，我聽到你，我知道你咩問題啦，我再問你一句嘅啫，你覺得咧，你個仔唔啱定你嘅新抱唔啱啊？咁我